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啦，到底點樣可以真係辨識我哋嘅陰影呢？有5個唔同嘅方向嘅。嗱，首先就係我哋可以諗翻，而家大家已經可以開始去到諗噶啦，就係誒，我有冇對某啲人有特別嘅反感啊？例如就係啦，你極度討厭某啲人嘅行為或者特質啦，咁好可能咧，因為你自己都接受唔到你自己有類似嘅特質嘅。例如你好憎嗰啲太自戀啦，或者太中意炫耀嘅人，其實你嘅內心好可能都係好渴望被關注、被肯定。你有啲 case 咧，成日都聽到就會話，例如我有啲朋友咧，佢好討厭嗰啲好 social 嗰啲人嘅，即係佢會好討厭某條女啦，例如，然後佢就會話，佢成日行出街都唉聲唉勢啦，喺度成日發姣咁樣啦，即係佢覺得嗰個女仔對住其他男性係咁樣啦，咁佢好討厭佢嘅呢件事咧，其實亦都反映住佢自己內心好可能係對於自己嘅唔自信嘅，例如好可能佢就係冇男仔會同佢玩啦，冇人會同佢傾偈啦。佢冇嗰個女仔咁多朋友啦，所以咧佢就會好討厭嗰個女仔嘅呢一啲特質，因為佢自己做唔到，或者其實佢好渴望成為佢咁樣嘅人，但係佢做唔到。咁當你見到有一個人做到你做唔到嘅嘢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佢真係好乞人憎㗎啦。例如就係咁樣。第二咧就係你經常對於某啲事情會有好強烈嘅情緒反應嘅，例如你去到某一啲 situation，你會突然間好嬲、好焦慮，甚至乎會覺得好醜啊、好羞愧啊，咁好可能咧亦都係代表咗你嘅陰影被觸發咗。所以我哋成日都會話咧，其實成個挖掘嘅過程，我哋係好需要去留意住自己嘅情緒嘅起伏嘅，包括係。可能人哋對你講嘅一句無心嘅説話，你突然間覺得自己忍住忍住，你突然間就覺得自己，我唔中意聽到呢句説話喎，或者咦，我覺得自己起咗槓喎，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你裡面咧一定係有啲事情會令到你產生呢一種嘅情緒反應，就好似陰影啦，好似一啲限制性嘅信念啦。嗱，例如我哋而家就會話，係啦，例如咧就係當你覺得好嬲啦、好羞愧、好焦慮嘅時候咧，亦都係代表住你自己嘅陰影會被觸發咗嘅。好啦，咁再下一個點咧就係你經常會批評或者指責有人哋嘅一啲嘢，例如咧我哋成日都會，例如你成日都會好接受唔到人哋喊啦，或者你成日覺得人哋做少少嘢就嗌攰，你覺得佢好廢啦嘅呢一啲咁樣嘅特質咧，好可能都係因為你自己身上有一啲陰影，所以做唔到嘅。嗱，例如啊，成功嘅人都係好貪心嘅，咁係好可能。你會咁嬲佢哋，又或者你成日都話人哋貪心咧，其實係因為你自己都好想成功，但係你又好驚俾人哋話你貪心。嗱，又或者係喊嘅人都係好懦弱嘅，點解喊嘅人都係好懦弱先？點解先？係咪因為你都壓抑住自己唔俾自己喊先？係咪你好害怕表達你自己嘅脆弱先？其實係真係會好有關係嘅。而呢一啲咧，其實我哋係可以用翻我哋嘅金字塔啦。去幫佢哋自己咧，你揾到呢啲 sign，你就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幫自己做挖掘噶啦。好，咁第四咧就係你會唔會喺某啲情況之下不自覺咁過度地防禦？嗱，我哋咧有時陰影被觸發嘅時候咧，可能會變得過度防禦啦，甚至會強烈否認某啲指控嘅。會唔會係你明明就係一個貪小便宜嘅人，但係咧人哋話你咧，唉，你唔好成日都貪埋晒呢啲嘢，你就會即刻嚇咩？即係我邊度有啊？係嘛？例如係啦，例如自私啦，你就會即刻反駁，因為你都好驚人哋會話你係自私嘅人啊嘛，或者你曾經都俾人話過你係自私，然後你自己內心造成咗一啲創傷。嗱，另外就係啦，我哋頭先有講過關於謙虛嘅例子啦。如果當人哋讚你嘅時候，你又會覺得，哎呀，周身好似俾蟻咬啊，好似唔係太舒服啊。你會覺得，其實都唔係，我都唔係好叻啫咁樣。咁好可能係因為細細個成日都聽阿媽講話你唔叻啦，你覺得人係要謙虛㗎啦，要善良對待人哋啦。好可能咧，我哋會聽咗好多呢啲情況，而令到自己咧產生咗呢啲事嘅。仲有就係啦。第五，好重要嘅就係所謂嘅重複嘅行為模式啦。陰影咧會影響我哋嘅行為，令到我哋
冇意識地不停重複住某啲模式，直到我哋去覺察同埋去處理佢嘅。呢一個就係我哋其實成個靈魂重塑都好核心，就係一定係要幫助大家去 realize 到你其實人生其實係好多重複住嘅行為啦。例如係可能有啲人嘅原生家庭比較差，你嘅爸爸可能係會打小朋友嘅，咁你細細個成日俾人打啦，然後你會發現咧，長大下你揾到嘅伴侶咧，佢都可能有打你嘅行為出現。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重複嘅 pattern 出現喺我哋嘅身上面咯，明唔明啊？你嘅爸爸打你，你嘅伴侶亦都會打你，或者你嘅伴侶亦都會打小朋友。其實喺你身邊就係不停會上映住呢啲重複嘅事情。咁例如就係我哋吸引相類型，即係相似嘅類型嘅伴侶啦。一個渣男，兩個渣男，三個渣男，七個渣男，最後有，又或者你一路都會選擇到一啲對你唔抽唔睬㗎啦，唔會為你付出㗎啦，每一段感情永遠都係你付出嘅比較多嘅，好似你去乞求佢哋喺你身邊嘅一樣嘅。咁呢一啲咧就係等於重複模式啦，又或者係一啲比較你有習慣性去拖延一啲事情啦，你有習慣性去所有臨到埋門最後一腳，就係去做嗰步噶啦。你永遠都係喺嗰步嗰度咧拒絕去行動啦，或者係永遠都喺嗰步咧你好揀你就覺得我就唔想做啦。我唔知點解我前面都好衝勁喺度做嘅喎，硬係去到最後尾嗰下咧，我就係做唔到咯，我就係唔想做啦。就會可能發生呢啲事，呢啲咧全部都係關於重複嘅行為模式。